好得意啊！我哋可以喺出邊買啲嘢食，然後咧喺度買杯嘢飲，就可以喺度享用喺出邊買嘅嘢食啊！如果香港咁樣俾人，香港咁樣真係俾人鬧死。好啦，翻到杭州東站啦，租咗間100幾蚊嘅酒店啊，喺呢個車站附近幾百米，咁落去揾完，今日嘅行程係即將結束。廣州東站西廣場都幾大啊！呢個廣場好似幾靚，好似幾靚。死啦！我間酒店喺邊呢？啊，睇嚟要開導航。西站西廣場，你睇下鄭州東站有幾大？到底有幾大咧？其中一個呢個係長方形嘅短嗰邊嘅其中一個角，真係好大。我問啲人點解咁大，跟住佢話原來咧佢係全國嘅高鐵都差唔多會經過呢度，犀利！哇！呢兩棟唔知咩嚟嘅咧？綠地中心，睇落去好似高過 IFC， 真係好乸高，真係幾犀利啊！鄭州，睇多次嗱，鄭州東站呢兩棟真係摩天大廈，好乸高。咁俾呢個房，因為好近呢個鄭州東站，所以咧就貴少少，140幾蚊㗎。不過 OK 嘅，整體都乾淨嘅，乾淨過尋晚嗰間，乾淨過尋晚78蚊嗰間。好啦，今日嘅行程結束啦。早晨啊，依家係9點半。咁我咧就突然間加咗個行程，就係去山東煙台。點解會去山東煙台咧？因為我個北京嘅網友阿 Jimmy， 佢話俾我聽，因為我想去大連。咁佢話如果我去大連咧，我又喺河南咧，應該去山東煙台坐船去大連。咁咧我又可以享受一個海上嘅路程啦，而又可以用一晚嘅時，因為有夜船嘅，用一晚嘅時間去坐船咧，就慳翻啲行程嘅時間。但係呢度去山東煙台咧都要5-6個鐘嘅。咁我就買咗最早嘅車，9點39分出發，去到山東煙台咧，大概係3點零鐘。咁如果3點至到11點呢段時間咧，我仲可以嚟一個城市穿梭，即係我又多咗個城市俾我穿梭啦。其實城市穿梭幾好玩嘅。咁我去到山東，我再影多啲嘢俾大家睇，或者喺船度都可以影啲嘢俾大家睇。我尋晚成晚同人講鄭州東站好大，我尋晚成日都講錯嘢，又廣州又杭州，係鄭州東站啊！有幾大？其實大家而家可以睇下個門口嗰啲人仔，好大。嗱，呢邊係佢長方形窄啲嗰邊嘅另一邊，咁你諗下佢有幾長啊？咁係咯。又可以再影俾大家睇下。呢兩座嘢日頭睇咧，又好似唔係咁高，但係都好高㗎，未必有 IFC 咁高，不過都非常高㗎。